各位標迷，你哋好啊！又係我 Number 7 Watch 豬仔，歡迎大家再次收睇我頻道啊！咁啊，嚟到講緊係早上嘅時分啦，豬仔咧就要介紹今日嘅第一隻推介。咁啊，收到呢隻錶之後咧，哇，覺得好靚喎嚇！咁啊，因為我都第一次見實物啫，咁所以即時介紹俾大家，係一隻天梭嘅PRX。嗱，呢隻天梭嘅 PRX 咧就係咧一隻女裝錶嚟嘅喎，講緊係25mm嘅錶徑嘅啫。咁仲要好啱女士嘅，因為佢係瑞士嘅石英機芯。嗱，我發覺咧女士咧唔係太中意機械錶，因為咧機械錶咧，如果佢唔係日日佩戴嘅時候咧，就會停頓，停頓咧就要重新校個時間日曆。咁啊，甚至乎咧我發覺女性咧都唔係幾中意有日曆嘅手錶添喎，因為又要校日曆嚇。因為女士好多時咧戴手錶都係睇時間或者係配搭裝飾物嚇，作為配搭衫嘅啫嚇，攞嚟襯衫嘅。咁啊，今日睇下呢隻襯衫又好唔好睇先嚇？玫瑰金色嘅一個錶帶，裸色嘅一個錶盤設計，哇，好靚嘅一隻 PRX。咁啊，最近呢一期咧都有兩個標迷咧揾豬仔訂購呢隻手錶喎，咁我都好好奇啊，想睇下呢隻手錶點解會有兩個標迷去訂購咧？究竟又係送俾人啦，定係話係自己用啊，定係咩啦？咁啊好靚啦！嗱，呢隻咧就係做咗一個好似裸色嘅一個錶盤啊，放射性紋錶盤嘅，再加上咗咧佢用上咗玫瑰金色嘅外殼同埋玫瑰金色嘅錶帶。嗱，呢一隻 PRX 嘅石英錶咧就係25mm嘅細錶徑嚟嘅。細錶徑咁好有 vintage 嗰種味道啊，同埋咧佢仲有好矜貴喎，佢用咗36粒碎鑽喎，真鑽石作為佢嘅時錶刻度。咁見到咧由12時方向啦，逐個刻度咧12個 mark 嘅刻度咧，每個刻度都有3粒水鑽嘅3粒鑽石嘅碎鑽嘅。咁啊呢個有鑽石啦兩時分針加埋秒針啦，就冇日曆槍嘅一隻 PRX。嗱，佢就採用咗石英機芯，用電池嘅，行電池嘅，亦都做翻100米防水呢個做咗PVD 嘅離子電鍍層啦。咁因為有啲錶迷成日都驚啦，喂，玫瑰金色會唔會甩色啊？咁樣會唔會好易變色啊？咁其實咧天梭咧都係國際級品牌啦。雖然佢唔係話好貴重嘅手錶，但係咧佢嘅質量咧都係得到世界公認嘅啦。防刮嘅藍寶石玻璃錶面啊，再加上咗防反射塗層，咁呢個咧不論係男士或者女士咧，我都覺得好合適嘅，因為有藍寶石玻璃錶面咧，即係如果我哋真係粗魯啲啊，平時份工作咧又或者會碰撞到嘅，都唔需要擔心會撞花個玻璃錶面你見到佢同樣啦，做咗呢個菱角切割啦，一體連成式嘅錶帶啦，再加上咗錶的咧都做翻玫瑰金色嘅錶的嘅。錶的嘅錶冠上面咧都有翻 T 字嘅 logo 喺度，見唔見到有翻 T 字嘅 logo 喺度，做咗光身嘅。好啦，錶腳咧就做咗拉絲質感啦，延伸到側邊部分都做咗拉絲質感嘅。錶帶咧就做咗一體連成式嘅錶帶啦，你見到佢咧都幾靚喎，條錶帶都幾有質感喎，你見到拉絲咁樣幾有質感嘅條錶帶都係呢個做咗玫瑰金色嘅一個拉絲質感啦。好啦，睇埋個錶扣位置先。錶扣咧就做咗摺疊式嘅保險錶扣啦，上面咧都有翻天梭個 logo 喺度啦，有翻天梭 logo 喺度，做咗玫瑰金色嘅，同樣都係。撳掣打開咧個橋位都係做咗後橋，係一個保險掣嘅按掣。做咗後橋，而個橋位都係做咗玫瑰金色嘅，做咗玫瑰金色。咁其實而家包個膠膜啦，因為呢兩隻都係錶迷訂購，咁我就唔打開個膠膜我就唔打算打開個膠膜俾大家睇啦但係其實個質感都幾靚仔噶，都幾靚仔嘅。好啦，咁 show 個底蓋俾大家睇下先。個底蓋咧就簡單啲嘅設計啦，做咗一個嵌入式嘅底蓋啦。上面咧就寫住咗呢個10個巴嘅防水啦water resist， 寫住咗呢個T137010嘅model number 啦跟住咧就寫住咗呢個 Swiss made 嘅，瑞士製造嘅好啦，show 俾大家睇下先。呢一個正面正面咧，我哋睇翻，咁其實咧佢個時分針咧係有夜光嘅，個夜光咧都係用咗瑞士級嘅夜光啦。咁 show 俾大家睇下佢瑞士級夜光先，時分針就有夜光，黑度咧就做咗鑽石就冇夜光噶啦。咁夜晚都易於清晰讀時嘅，你見到而家我揾隻手框住咗佢都清晰睇得到嘅。好啦，好閃嘅一個鑽石啦其實咧我覺得咧送鑽石戒指當然大家都開心啦都係開心事，但係鑽石戒指咧就未必係
任何場合都啱用啦。咁但係送隻手錶裡面帶有鑽石咧，咁手錶其實日日都可以佩戴喎嚇，我覺得任何場合都係佩戴嘅嚇。咁啊嗱，呢一個咧剔起咗個錶冠先啦，我哋試下有停秒功能嘅，講緊下有停秒功能嘅。咁我試下向上轉動。順時針方向校時間，嗱校嗰個手感幾好啊嚇，幾紮實嘅。嗱佢就採用咗呢個瑞士嘅電池啦，瑞士嘅石英機芯啦。呢個機芯咧就有低電量提示嘅。當低電量嘅時候咧，嗰支指針咧會2秒跳一下嘅嚇。咁呢個就係低電量提示啦。佢就用咗364嘅電池，咁呢電池大概3至4年度啦，先需要更換電池一次嘅，因為佢冇日曆槍啦，仲更加慳電一啲。好啦，咁啊嗱，成隻錶嘅總重量咧，女士咧都唔中意太重嘅手錶嚇，咁我試下磅一磅俾大家睇先嗱。重量方面，講緊係65個 gram 啊，65個 gram 嘅。好啦，至於直徑方面咧嚇，65、66到啦嚇，65.6係啦。好啦，至於直徑方面咧，度埋俾大家睇下先嗱。提先咧，我上網咧就 Google 過噶啦，咁佢個官網就寫佢係25mm 嘅直徑，係啦，25mm 嘅錶徑。咁我試下度下係咪先？度下咧就25mm 錶徑啱啱好啊。厚度方面咧講緊係8.8mm 厚度啫，而甩to甩咧就去到講緊係呢個30係啦。咁啊細錶徑嚟嘅，咁試下拼上豬仔14.8cm嘅手腕啦，係啦。咁啊嗱，呢一個咧就我自己覺得我又中意玫瑰金色啦。咁女士好多時其實男士女士都中意玫瑰金色啊，因為玫瑰金色咧俾人一種高檔嘅感覺㗎，即係矜貴嘅感覺。咁你見到戴上去嘅時候咧，其實咧女士戴得會幾好睇啊，尤其是中意細錶徑嘅女士啊，中意復古味道嘅女士嚇。咁我嗱試下擺個1蚊銀同大家比對下個 size 先嗱，25mm 嘅錶徑啦，啱啱 cover 晒錶面玻璃連錶殼㗎啦嚇。咁你見到咧 cover 晒㗎啦。如果一個1蚊銀就好啦。咁我嗱豬仔推介呢一隻嘅 PRX 啊嚇，25mm 嘅 PRX 嗱，佢建議零售價咧就好似3800幾3900咁上下啦，你當佢嚇。咁啊豬仔推介超筍價，幾多錢咧嚇？呢隻嗱坊間咧而家天梭都冇折㗎啦，大部分都冇折㗎。咁但係大家最近期都要小心啊，因為已經有第3個錶迷咧中咗伏㗎啦，就中咗呢個咩咧？就係喺呢個網上購買嘅時候咧就買到假嘅手錶啦。呢個係Carousell 買到假嘅手錶，係啦，咁所以咧就真係要小心啊！咁啊尤其是網上交收啦，或者就算地鐵站交收啦嚇，都係要小心啊！最好就有錶鋪頭交收就會好一啲嚇。咁好啦嗱，揾啲信譽良好嘅啦，或者揾啲即係老字號啦嚇，咁應該會穩陣一啲嘅。好啦，咁啊嗱，豬仔推介呢一隻天梭嘅 PRX 嗱，有翻原裝盒啦，有翻呢個2年嘅全球保用啦嚇，有翻我哋嘅收據，有翻吊牌嚇。咁啊豬仔推介超筍價3168嚇，3168嚇，3168。咁啊訂貨期大概25個工作天度啊。咁啊如果中意嘅你，心動嘅你嗱，同嗰2個錶迷一樣咧，如果你都中意隻復古嘅PRX， 不論你係女性嘅錶迷，又或者你想買俾女性啊氹下佢嘅話咧，咁啊都係好抵玩啊！瑞士製造啊，石英機芯3168蚊嚇，3168。咁希望你中意豬仔嘅推介，仲要有呢個36粒水鑽嘅36粒碎鑽嚇嘅鑽石嘅一個設計嚇。咁啊12個刻度都有分別，每個刻度都有3粒鑽石嘅。咁希望你中意豬仔呢個推介啦嚇。咁啊呢隻復古嘅 PRX 石英錶25mm，咁希望你中意啦。我哋下集見啦，拜拜。咁啊如果新嘅錶迷咧就唔好淨喺留言區留言啊，可以咧 WhatsApp 俾豬仔，喺標題嗰度有我 WhatsApp 電話嘅 WhatsApp 俾我得，打俾我都得。好啦，話俾我聽你中意咩手錶係啦。咁啊最好就 WhatsApp 啦，因為 WhatsApp 咧就清晰啲，可以 send 張圖片啊。有陣時講咧太多條片咧，未必知係邊一隻。好啦，我哋下集見啦，拜拜。